大家好，我係貓心乾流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麻煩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肯留言同我互動嘅話，我會仲開心添。多謝你。係，咁今日就同大家拆解一下私人嘅系統應該要點樣運作。但由於講到明8.0嘅版本呢，將會廢除 rotation 呢一個概念，所以搞唔清楚狀態呢，都唔需要太過執着嘅。好，咁我哋去片啦，Let's go。係，咁首先大家都知道詩人係有3隻歌嘅，而喺一個120秒 rotation 底下，係唔可以每一隻歌都可以唱好唱滿嘅，所以我哋就會分邊啲歌係比較重要，邊啲歌係比較次要啲。第一隻我哋應該要唱嘅歌係一個43秒嘅女神歌，呢一招歌係爆發期間應該會唱嘅歌。佢帶嚟一招額外嘅效益，就係有一個叫完美音調嘅技能。當我哋每儲一格私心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儲到一個印仔。女神佢可以儲到總共上限3格印仔，就可以放呢一招完美音調。我哋通常會放第3格先會放，盡量避免第2格就放，因為2格同埋3格嗰個技能倍率就會真係差好遠。喺一個技能爆發完畢嘅時候，就到我哋差唔多要轉歌嘅時候啦。到3秒跳最後一下私心嘅時候，我哋就打埋出去轉第2首歌燃人。燃人嘅效益就會每跳一次私心嘅時候，就會有一加快7.5秒嘅一招穿心箭嘅 CD 時間。而因為呢一個穿心箭比呢個完美音調嗰個攻擊力還要差一點，所以我哋就會放比較次要啲。咁喺呢一個女人嘅期間，我哋只會唱34秒。當喺倒數最後11秒跳最後嘅私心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進入一個軍神歌。軍神歌佢雖然冇可以俾我哋帶嚟一啲攻擊手段，但佢喺一個團體 buff 裏面，佢係一個極為重要嘅歌。係啦。咁我哋喺呢個時候就睇一睇，我哋有一招叫9天連戰嘅 OCD 技。當每打一招9天連戰，就可以穩定咁將我哋嘅私心加1。你話啦，3秒唔係就會跳一次私心咩？唔係㗎，係機率性跳嘅，所以我哋就要靠呢一招9天連戰加快我哋跳私心嘅穩定性。最後，當軍神去到倒數3秒嘅時候，我哋就要準備轉翻做我哋嘅女神歌，進行下一次嘅爆發。然後我哋就過嚟睇一睇詩人嘅大技絕風箭。喺私心嘅計量槽去到80，使出絕風箭之後，就可以再打一招爆破線出去。所以基本上，我哋條槽去到80之前，我哋都唔會打絕風箭嘅。不過由於有 SE，都會提醒到大家。第二個重要嘅技能就係俗稱風同埋毒嘅2個 DOT， 2個都係維持45秒嘅。另外仲有一招俗稱續毒嘅技能，就係跟親呢一個風毒嘅時間。咁啊注意唔好甩就得噶啦。我哋仲有啲 tips 係提大家續毒嘅。第3個重要嘅技能就係紛亂箭，用完之後下一次嘅輝煌箭就可以有3倍嘅輸出。咁喺 7.0 改版之後呢，單體攻擊並唔再消耗呢一個紛亂箭，但記得得10秒嘅啫，記得打啊！係，咁我哋睇完我哋啲重要技能之後，咁我哋就慢慢拆解一下，到底歌係應該要點樣運作嘅。好簡單，我哋只需要2個技能。第一個就係唱歌，第二個就係9天連戰。第一樣嘢，我哋唱咗我哋嘅女人先，記住每3格私心就要放走一個完美音調出去，同時亦都唔好俾我哋嘅9天連戰得 CD。因為之前講過，私心係一個好唔穩定嘅嘢，我哋需要9天連戰去到增加我哋嘅技能穩定性。去到仲有3秒嘅時候，打埋我哋嘅完美音調，轉入我哋嘅燃人歌。
喺呢個燃人歌嘅時間，我哋就盡量就將我哋嘅穿心箭打晒出去。喺時間仲有11秒嘅時候，或者有一個貼士係望住女人嘅 CD 仲有43秒或者42秒嘅時候，就轉歌就差唔多噶啦。兩個方法俾大家可以舒適咁樣睇。咁去到最後，軍神歌唱到差唔多嘅時候，3秒我哋就進入翻我哋嘅女人，就繼續翻我哋嘅 looping。第一步就係咁簡單嘅啫。當我哋初步了解咗歌係應該點樣唱之後，我哋再加多少少嘢，就係雙讀啦。落讀唱歌繼續開打，咁又確保完美音調唔會甩，應該要打嘅嘢打到出去，9天唔會斷。當讀差唔多夠時間嘅時候，就用續讀延長時間。差唔多計量槽去到80嘅時候，我哋就要留意放嗰2招大技出去。大技放完就係時候再需要再續讀噶啦。呢個就係頭先講嘅 tips， 有嘢係會提你續讀嘅。繼續保持我哋嘅私心，喺下次爆發嘅時候去到80以上，再打一次大技。咁喺知道歌要點樣唱，讀一定要續到，大技1到80係應該要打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進入學識打爆發啦。3個 GCD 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開始落團輔20秒嘅爆發期。喺呢20秒裏面，我哋就要將我哋身上面所有嘅資源打晒出去。而喺最後一個技能，我哋就需要續讀嚟到保持住呢段期間嘅 DOT 都係高輸出嘅。喺差唔多打到去最尾嘅時候，我哋就準備要轉歌轉入燃人。當喺轉入燃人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睇到我哋個計量槽應該會去到70% 以上嘅，運氣唔好可能60啦。差唔多時間，我哋就要打一個大技出去啦。打完大技出去，我哋就可以密切留意住我哋嘅毒，要去到最後3秒先至續。如果提前續嘅話，我哋之前爆發嘅 buff 就會冚咗上去噶啦。當喺之後，我哋就繼續慢慢打，確保我哋軍神隻歌係啱時間切入去。咁同時間我哋就可以一路專心打，一路專心跑機制。喺差唔多我哋要翻入去女神進入下一次嘅爆發之前，我哋就要續多一次毒。而另外確保我哋嘅私心係夠100% 嘅時候，我就可以安心再打下一次嘅爆發出去啦。而喺第2次爆發，因為我哋有一個大技槽嘅資源，所以我哋每一個嘅技能嘅容錯率都會比較吃緊啲嘅。咁啊，呢樣嘢大家就可能比較上要注意少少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呢一條片可以簡單介紹一下大家想玩私人嘅朋友們，私人是如何運作的。不過 8.0 嘅版本就會廢除120秒 rotation， 所以之後嘅版本會變成點呢？我都唔知道。
但最少呢個版本，大家都可以做到一個快樂攻手、快樂詩人、快樂看更，去到睇住個技能，一秒都唔可以遲嘅，一秒都唔可以甩嘅壓力啦。好，我哋今日去到呢一度啊，各位，拜拜。